安靜啦，我哋去讚美啦，我哋咧去去禱告啦等等嚇，即係讓大家咧盡量去投入。我哋用一首好熟嘅歌嚇，即係嚟到開始都係我哋開始團契嘅時候咧嘅心裏邊嘅聲音，我願你來。求神今日進入我哋每個人心裏邊，求聖靈今日光照我哋每一個。
心裏邊動工。願你今日用你嘅説話去提醒我哋願你今日醫治我哋每一個，願你今日教導我哋每一個，更新我哋，改變我哋。主，我哋帶住有唔同嘅心情翻嚟，我哋有帶住唔同嘅重擔翻嚟。主，求你嘅恩典再一次嚟覆蓋我哋，求你嘅寶血再一次赦免我哋，求你嘅靈今日就喺我哋心裏面動工，讓我哋知道咧，今日我哋能夠相信你，能夠認識你係一份好大嘅福氣，因為你創造我哋，你創造呢個世界每一樣嘢，你創造我哋身邊嗰個人，亦又俾我哋有家庭，以致我哋咧能夠咁樣嚟到讚美你。主，我哋感恩，求住你繼續祝福帶領，讓我哋今日返團契能夠咧成為一個祝福，成為一個動力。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名求。我哋一齊站立好嘛？我哋用我哋嘅歌聲，用我哋嘅掌聲，用我哋嘅身體嚟到讚美呢位全能嘅創造主。
有排講啊，所以唔係今日講啊。不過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一首就係我喺安息假裏邊咧寫咗嘅一首歌啊，就係呢首咧器皿。咁點樣落嚟咧？本來我冇諗住寫呢首歌，亦都冇諗過寫呢個主題嚇。不過咧去到一個教會，咁咧就我識佢哋㗎啦，一度好熟㗎啦嚇。咁去到嘅時候咧我會去講一堂講道嘅，但係之前嗰個禮拜咧，其實我估佢都想我講嘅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本來有一個禮拜佢安排咗我講，咁我咪準備咯。咁啊之前嗰個禮拜我感覺到佢想我講，不過又唔好意思開聲。點解咧？咁因為原本負責嗰個牧師，即係佢哋自己嘅牧師，就因為有啲事咧就翻唔到嚟，即係出咗國，因為啲證件問題翻唔到嚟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話其實嗰個故事就係話唔知翻唔翻到，如果出到文件佢就翻到，出唔到就翻唔到，明唔明啫？咁即係咁佢咪要諗邊個講到咯？咁佢唔好意思講啦，我估係咪？因為佢講咗，點知佢翻到嚟，咁我唔使講嘅，好怪。佢決定佢唔翻先叫我講，又好似太遲係咪？所以佢好尷尬。咁所以我知道佢最後揾咗個執事準備，咁執事準備咗。就係講到器皿，所以我印象好深刻，即係我都好緊張，話個執事都咁遲先通知，又要去講道，都好犀利喎，係咪？但係佢講得好好，佢俾我即係身為牧者咧，都好大嘅提醒啊！講到器皿啊，佢意思就係喺如果用呢個比喻啊，有好好嘅器皿，有金嘅銀嘅，哇不鏽鋼嘅，或者而家有咩啊？而家碳纖維啊。仲有鈦金屬係咯，好多有瓦嘅，有玻璃嘅，或者有你自己手做嗰啲咩陶瓷嗰啲啊嘛，有好多。但係瓦器喺呢首詩歌去講，喺啲器皿唔同器皿，神都去睇重，唔需要比較。神做你係木器，你咪我木器咯；神做你係玻璃，你咪玻璃咯嚇，即係有啲玻璃心啲啊嘛，咁咪玻璃咯，係咪？神做你嚇，即係唔使瞓啊，震3個鐘都得嘅，咁咪鐵做嘅咯咁樣。神做我哋每個都唔同，唔需要比較，因為係神做嘅，佢有主權，讓我哋成為乜嘢嘅器皿。但最重要其實就係器皿裏邊承載啲乜嘢。就算俾你金器，但係你唔係承載神嘅恩典，其實嗰個器皿都冇意思。所以呢首歌好大嘅提醒，讓我哋去學習好嘛，即係。咁我好大嘅感動之後咧，就開始寫，然之後揾阿 Edith Leung 啦嚇，即係佢係我哋其中一位填詞人啦嚇，咁我揾佢，咁我當然我做晒study 先嘅，即係翻聖經嗰度再睇，寫晒成篇文咁，然之後交俾佢，哇咁誇張嘅，你叫我填詞使唔使成篇文咁喎？話呢個係我靈修睇聖經嘅感動嚇，即係點樣成為神合用嘅器皿。讓我哋溫敬大隊唱一次啊！你留心歌詞，又去思想下。我哋會唱2次正歌，2次副歌，然之後邀請大家一齊唱。靜聽，主按心意去選每一位，主會加添所需能力，願記緊是主心意。便無需比較，是瓦器也可堪稱貴重，能符合神造好用途。主就按佢心意，主按心意去選每一位，主會加添所需能力，願記緊是主心意，便無需比較，是瓦器也可堪稱貴重，能符合神造好用。看你用我。
你去禱告啊，神啊，你話俾我聽，我今日係乜嘢嘅器皿？其實應該唔使你去禱告啊，神啊，幫助我，幫助我去明白你自己嘅心。主，今日你要我做呢個器皿，一定有你嘅心意。主，你今日要我喺呢個環境，一定有你心意。主，你今日要我喺呢個家庭，一定係你嘅計劃。主就幫助我哋去發揮你俾我哋呢個器皿嘅作用，哪怕佢係金、係銀、係木、係磚、係玻璃，主求你去使用，因為每一個器皿喺你心裏邊都係貴重嘅。你而家就去禱告啦，主係幫助我啊！唔需要同人比較，今日你俾乜嘢我，我就會服侍你。你去禱告。主，我多謝你，因為你讓我哋每一個去認識你，讓我哋咧喺唔同嘅環境裏邊，我哋學識找緊你。主，我知道咧，你讓我哋每一個去經歷唔同嘅情況、唔同嘅困難，係有你嘅心意。讓我哋唔好俾環境、唔好俾困難咧去打敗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係你創造嘅器皿。係寶貴嘅器皿，以致我哋能夠喺我哋而家呢個崗位去合乎神你做我嘅用途。因為我哋每一個係你貴重嘅器皿，就求神你去用我哋，用我哋去聆聽你嘅聲音，去效法你，以致我哋能夠發揮你俾我哋嘅每一個嘅才幹。我哋繼續咧用詩歌嚟到去再唱嘅時候咧，我好想你去唱嘅時候成為你嘅一個立志。主係按佢心意讓我哋嚟到佢咧去侍奉佢，所以我哋唔好去比較，我哋去求神幫助我哋。主按心意，主按心意去選每一位，主會加添所需。
喺工作嘅場所裏邊，我哋成為主你合用嘅器皿，去作美好見證。禱告奉主嘅聖名求。好，盼望咧呢首詩歌即係唔係淨係感動我啦，即係我估作曲作詞嘅人咧就係咁啦嚇，即係神去感動去寫歌，盼望嗰首歌唔係叫嗰個作曲家出名。我咁多首詩歌都冇一首出名啦，放心。感謝主係唔出名嚇，咁我唔使為嗰啲名利煩惱啊嘛，係咪？但係最重要嗰首詩歌歌詞係能夠祝福到弟兄姊妹，讓弟兄姊妹能夠有更新有改變，跟隨住呢個，即係我估嗰個財寶比起世上 cash 攞到嗰啲咧更寶貴。OK， 好啊，講完啦啲廢話，好啊。我哋收奉獻好嘛？咁咧請大家準備好你嘅奉獻嚇。咁一息間我哋會唱一首好熟嘅歌嚇，都係咁啱我寫嘅喎。喺收奉獻嘅時候咧，呢首詩歌俾我哋一個好大嘅鼓勵。開往水深之處啊！大家聽過㗎係咪？好多時都係㗎，你聽到神好多聲音啊，即係提醒你，放手啦，去啦，咁係嘛？咩都好，係咪叫去啦？通常我哋會點啊？好驚啊！唔好住啦，又大風又大浪，你睇下，又黑掹掹，等天光先啦，咁好多嘢係嘛？等我揾多兩個伴一齊去先啦。我哋梗係好多藉口㗎，唔肯去。有時奉獻都係啊，如果神叫你按11奉獻，可能我哋都好多掙扎係嘛？你1/10唔好啦，1/20得唔得啊？學習好嘛？即係神叫我哋去做嘅，我哋放手去做。所以咧，我哋試下用一個好新嘅方法咧去唱，俾大家一種嘅動力，俾大家啲感受，好嘛？咁你聽我哋唱一次，你又準備好你嘅心。係啊，神叫我去，我去唔去咧？我有冇掙扎咧？咁我哋又一來聽下首歌，思想下歌詞，俾我哋嘅鼓勵。1、2、3、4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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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冇鼓勵到你啊？好，咁我哋不如就聽，唔好淨係聽啦，我哋唱啦。開往水深之處，讓你神俾你嘅行動，俾你嘅聲音，俾你嘅使命，你就去啦。開往水深之處，好嘛？我哋一齊唱下。咁啊，一路收奉獻，我哋一路再唱多次，帶住呢份嘅信心。1、2、3、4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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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在海邊。
主，放低一切去跟從主。